大家好啊，我是 Lisi 卡。咁今次嘅教学就会教大家做呢一类型嘅 sticker。咁呢一类型嘅 sticker， 佢只需要文字就可以生成。咁之前咧，我都有好多嘅 AI 绘图教学啦。咁咧，但系咧，其实你会见到咧，以前咧嗰啲绘图咧，可能相对嚟讲咧会比较复杂啦。咁咧文字上边咧，我哋又要写得好清楚啦，而 model 嗰度咧，亦都要选择嘅。咁咧，但系因为咧，今次咧我介绍嘅网站咧，佢系专门做 sticker 嘅。咁咧，所以如果我哋想做 sticker 嘅话咧，我自己觉得咧，用呢个工具咧就会方便快捷好多。咁所以今次介绍嘅 AI 工具就主要咧会帮我哋去做贴纸嘅。咁如果你系第一次嚟我嘅 YouTube 频道，我嘅 YouTube 频道系关于 AI、Web 3、元宇宙同埋提高生产力工具呢一方面嘅内容。咁你去到我嘅 YouTube 主页，你会见到我已经将工具分门别类，包括 AI 教学、AI 生成音乐、AI 翻唱、AI 绘图、AI 动画、AI 影片同埋 Web 3教学等等嘅。另外，我每一个星期都会有 AI 电子报，就会帮大家整理 AI 资讯、AI 教学、AI 品牌应用等等嘅。有兴趣嘅话，亦都可以订阅我嘅 AI 电子报噶。咁事不宜迟，我哋正式开始我哋今次嘅教学。咁我哋今次会用到嘅工具就系 Sticker Baker 啦。咁呢一个工具咧，其实咧系主要都系做一啲嘅 sticker。咁我哋拉落少少咧，你会见到已经有好多人喺度做咗啲 sticker 喺度。咁咧，大家咧亦都可以参考一下嘅。要开始嘅话咧，其实我哋喺呢一个位置 ，What is your sticker 咧？咁我哋就可以输入文字描述。咁咧，譬如我就输入 Pikachu 啦。完成咗之后，我哋就咁揿呢个 Bake。咁咧，你就会见到咧，比卡超咧就会喺呢一个位置嗰度出现嘅。咁我哋咧就可以放大出嚟睇下啦。咁咧，我哋揿完之后咧，你会见到咧，佢咧除咗咧会有我哋呢一个比卡超之外咧，佢喺右手边咧都会列出一啲咧同佢相关嘅。咁咧，大家咧亦都可以参考一下人哋嘅文字提示词啦。如果我哋中意呢一个 sticker 嘅话咧，我哋好简单，只要喺呢一个图片上面啦 ，right click， 另存图片。咁我哋就可以储存到呢一张 sticker。其实咧，我哋都可以加入唔同嘅 style 嘅。譬如啦，我用 Elon Musk 嚟作为一个例子啦。咁我就揿 Bake。咁你就会见到啦 ，Elon Musk 咧就喺呢一个位置嗰度出现咗啦。除咗我哋可以打 Elon Musk 之外啦，咁我亦都可以咧加入呢个 Zombie。咁我哋咧就可以睇一睇咧 Elon Musk 咧佢会生成一张乜嘢嘅贴纸嘅。咁咧 ，Elon Musk 嘅贴纸咧就已经生成，咁你会见到咧左手边呢一张咧就系 Zombie 加上去 Elon Musk 啦，咁咧就出咗呢一个咁嘅样嘅。另外咧，其实都用 Pikachu 再加入呢一个嘅 Elon Musk 去睇下个效果啦。睇落去咧，其实比卡超再加上 Elon Musk 啦 ，Elon Musk 个样咧就唔系真系好似 Elon Musk 啦。咁大家可以试下唔同嘅文字去睇下佢生成出嚟嘅效果嘅。咁咧，如果你想睇下有冇其他人同你生成类似嘅图啦，咁咧，譬如呢一个 Zombie Elon Musk 咧，你揿入去啦，咁你会见到咧，其实都有好多人咧去生成呢一个嘅 Zombie Elon Musk 嘅，咁咧有一啲生成出嚟咧个效果系比较好嘅，咁咧所以如果遇到呢个情况嘅话咧，咁因为佢免费噶嘛，咁所以你可以再次生成。咁呢一个网站除咗可以通过文字描述生成贴纸啦，亦都可以咧上传图片嘅。咁咧，我就上传咗呢一个图片啦。咁咧，文字嗰度咧，我就咁打 girl 啦。咁咧，完成之后咧，我就可以揿 bake 啦。咁你会见到咧，而家咧嘅图片咧就已经生成咗噶啦。呢一张系我嘅原图，咁呢一张咧就系根据原图再加埋文字描述所生成嘅 sticker。咁我觉得咧效果出到嚟都几好嘅。除咗 girl 之外啦，可以加入唔同嘅文字描述啦，去睇下个效果嘅。咁我喺文字描述加咗个 Q 之后咧，咁咧我出到嚟嘅效果咧就同之前咧都会有少少分别嘅。咁大家咧就可以试下唔同嘅文字描述咧去睇下个效果嘅。咁如果大家对文字描述毫无头绪，就可以揿右上方嘅 search。譬如咧，我想揾同比卡超相关嘅 sticker 嘅，咁我就可以喺呢一度输入 Pikachu。揿 enter 之后咧，你就会见到咧有好多同比卡超相关嘅 sticker。咁咧，你就可以参考一下人哋嘅文字描述。
咁咧，如果你想揾翻你之前所生成嘅 sticker 咧，咁咧就可以揿 search 隔篱呢一粒 button 啦。咁你就会见到我之前所生成嘅 sticker 咧就喺呢一度噶啦。咁咧你就可以喺呢一度揾翻自己之前所生成嘅 sticker。不过咧，其实佢唔系每一个都做得好好啦。譬如咧 ，Ania 咧，佢就出到嚟呢一个咁嘅样啦。咁咧，大家咧就可以喺呢一个网站嗰度咧就试下啦。咁因为咧呢一个网站暂时仲系免费啦，咁所以咧大家咧就可以试下唔同嘅文字描述啦，同埋上传唔同嘅图片啦，去试下生成一啲嘅 sticker 嘅。咁今次嘅教学就去到呢一度。如果大家觉得呢个教学对你有帮助嘅话，就记得订阅我嘅 YouTube 频道啦。揿埋你嘅 notification， 咁你就会收到我第一时间嘅教学。最后记得 like、comment、share 去鼓励我继续拍片啦。拜拜。